要瞓覺了，拜拜。日見。拜拜。你把聲真好似馬神你望你嗰個啊？似咩？見到似馬神，聽日馬神合照啊！你可以同我我頭先聽佢把聲都好唔覺得似咩？撚似啊！而家有少我少，懷疑你而哋就係你就係馬神。家有少少似 Lusa。不過你頭先發以前好似阿馬神。聽日見下。啱啊啱啊！但係你性格咪好過馬神好多？馬神性格有啲惡劣。唔係啊，我自都係咁閉啊。惡劣嘅啫。係咪㗎？你自閉出嚟食飯自閉，點樣俾人打？計啦，應承過你出嚟食飯㗎嘛。梗係啦，我一不機季一次會請我添啊！啊我以為馬神上翻嚟，笑笑，我以為打唔打機啊？得意笑笑。我以為馬神上翻嚟嚇撚到街。食緊嘢，食緊嘢，食埋。你揾住奧陽少少打住機先，只不過咁嘅名嗰個長生。我幫奧陽少少整嗰個23頭盔係咪會好勁啊？ 23佢25頭盔嘅師兄嚟唔係咩啊？佢本身19變23啊！哦，25就有啲難度，好似超邪。係嘛？呢23然之後佢成套幾多桶啊？冇睇喎。咁咪係咯。哇！劈水人咩？哇！屌你老母！喂！屌你老母！喂望啊！屌你啊！喂！喂！黐緊線喂！喎！屌你啊！哇！仆街！仆街！我屌你啊！以後叫我成山，我屌你老母啊！今日我就成山，今日開始我以後成山。浪費咗把刀啊！你知唔知哇！啊？好難聽笑話。喂你 at 我仲你 at 我少少咁嘢屌啊！你老味啊！屌你咩呢把都黐撚線，我養鬥關刀，我屌你老母！咩啊？係咪啲咩啊？你睇下嗰把關刀，屌你老母又撚樣，有盾傷仆街，睇下先。有力量有盾傷黐撚線你老母真係。俾咗埋體質佢嘅痛啊！乜你啲廢柴可以成日合到啲咁勁四嘅？九一世界公平咩？ 491同438，我屌你老母！佢淨係左邊嗰把都勁過我啦。係啊，屌你右邊個黐撚線，你頭係戇鳩。點解會咁啊？你唔係喎呢把唔係喎呢把唔係成山喎。嘢斬唔到20萬，你真係唔好翻嚟見阿爺咯 ，OK？叫咩火雷神啊！哇！我想搏一搏金色啦！哇！黐緊線嘅喎！你哇！冇20萬，你唔好見阿爺啊！真係。有冇代啲阿爺啦？佢你仲要係20萬，真係你仲要係唔啊？你有冇鎖嘢先？你有鎖切破啊？攞次級破格，冇計。係袋住先啦，冇唔鎖大佬。你等你唔鎖咧，又變翻有400幾冇撚晒。我想問咩報咩我永遠都合唔到。笑啊！你改名啦，爺爺啊，大佬而家咩報抗值啊？即係俾人報槍打嘅時候冇咁痛係咪咁解啊？係啊，你唔撚到你啦，你當廢一條詞序都唔，你中咗4條啊，大佬師兄。咪咯。咁衝擊大技係咪衝？大技咯，係啊，你知天崩地裂啊，好撚痛。呢一波人好撚痛㗎啦。400幾%，你知唔知？你多100多400幾%，多450-600傷我多。咁大技係你打背嘅話，多大技係講衝擊力定係1000%。講傷害力啊？兩都有㗎。傷害，衝擊力即係衝擊嘅破格值啫嘛。哦。傷害啊，所以你中咗要嗰條詞序 OK。真傷嚟個盾傷大佬。你打背就好撚痛啊，多成1000傷大佬。你平時正面打8000幾大佬，你就打背萬鳩。屌你老母死人太做得太多好，一直做得太多好嘢啊！幫阿爺揼到個沙灘頭盔之後，做咗好事啊！啊！屌啦，戇居呢位嘢。衝我力，因為我冇嘅。我就話你冇20萬，你真係唔好認阿爺。你冇20萬真係唔好認阿爺，你黐撚線。我整極都唔會有啊。啲望鳩啊！我唔要求過，我要左邊嗰把都夠啊！要咩暈4秒？屌你換撚咗佢啦，垃圾符文！點解要暈4秒啊？啱你咁，唔好意思。激飛撲街要！唔好意思。玩鳩我，口前以我控制，屌咩黐線阿爺，屌鳩佢啦幫我！唔好意思。食緊嘢啦，屌佢啦，邊個教？食緊嘢唔得閒，你屌住先阿爺，屌佢老味都黐撚線。衝我力量啊！突然間。
黐撚線。話聽下，你啲霹靂有少殺唔到人哋，而家冇藉口啊！屌鳩！依家係啲廢柴專出好裝啊，好撚唔心理不平衡啊！我依家冚家產啦，真係。我把我都貴啊，係嘛？用緊一年鳩幾啦，把關刀，屌你老母冇我都進展啊！300幾有兩把都兩個數值都係！300幾400啱啱，唔係咯，我最廢啊！我嗰把係好難講玩唔玩到嘅，一日係咯，一日傳統斬勁到撲街喎！唔好改啊！屌你老母！佢咪多成20% 傷咩？勁到撲街啊！屌你老母！係冇啊！關刀點樣？啊！佢唔就算唔加強都可以玩嘅，其實。免控3格，即係裝唔撚到啊！控係3格啊，所以你一定係免控嘅。其實屌咪即係冇撚用咯。又未，即係我覺得啊，有待話有嘢出嚟。你做乜嘢想殺我啊？啊！你咁樣想殺我？哇！企撚喺度識玩喎！屌你老母！盾擊啊啦！盾擊！咁你有冇罰企要我冚家拎啊？屌你老母！呢把關刀真係傷咁戇鳩。